你好，教授，今日7月28號啊，有咩新嘅成功個案俾大家分享下？係啊，好多謝啊！今日阿偉啊，阿偉，係啊，修身成功啊！咁佢咧就比較特別，佢嚟到咧，我叫佢增咗肌先，咁啊，然後咧就再修身，因為增咗肌先咧之後修身修得好快，同埋啲肌肉都好爆好出嚟，好靚。頭先睇到大家都睇到啦，係非常非常之靚。係，你有冇估到咁靚？冇㗎，最初嚟都係諗住收一收身㗎咋，都冇諗住有啲咩特別成果咁咯。我依家就覺得自己係突破咗啦，已經突破咗自己啦。不如講俾大家聽下你接觸健身嘅歷程啊！我嚟呢度之前咧，其實同我 friend 帶我去過玩嗰間就跟過個出邊嘅教練，其實試堂，因為試咗2堂嘅。不過即係依家有比較就知啦，就其實出邊啲其實真係好 hea 嘅。咁我玩咗3個月之後咧，就執咗啦嗰間嘢。咁嚇，跟住之後就一段時間冇玩啦。跟住之後就喺 Facebook 就揾到教授呢度，咁我就 search 過，咁教授都開咗40年㗎呢度。咁我 search 過就見唔到任何負面嘅嘢，咁我覺得絕對信得過咯。好值得㗎，即係比較翻上嚟咧，上到嚟又即係好似包場咁啦，有冇其他人啦？咁冇啊！咁教授同埋Olivia 咁就兩個對1個啦。係啊！咁除翻開，其實啲時間又唔使等其他人啊，咁就即係我覺得就非常之值得咯。即係你上親嚟都得你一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基本上咧就係服侍完佢，先服侍下一個㗎啦。所以佢一定有成績，唔使輪，唔使等，唔使約。係冇錯。係嘛？係非常之好。仲有啲咩咧？你感覺係點樣操嘅嘢啊？好專業啦，教授真係，即係俾到我自己好有信心咯。即係我即係教授講咩，我都會非常之對佢有信心咯。佢有做到喎。我最緊要我自己有做到嗰啲嘢咯，同埋自己好似真係可以去到好盡，但係又唔會話，即係我以前有做運動啊啲咧，就做完手痛腳痛啊，都有時整傷自己，咁就嚟到咁耐又真係冇點樣特別即係周身痛啊嗰啲。因為基礎要好緊要㗎，嚟呢度打好個基礎係好緊要，唔係立亂同你做好多花式，唔係打好個基礎唔會做周身整親，呢樣嘢係好緊要。緊要啊！有啲咩講你都可以講嘅。我哋好 free 嘅呢度。咁其實我都會繼續啦，即係都會繼續。完咗呢個，即係我唔想浪費咯，操咗我自己都突破咗。咁我可能之後都會長期，以後都會個月都即係 keep 住嚟。好多謝阿偉先，因為好少人咁樣講喎。係啊。唔想浪費咗自己咁樣。因為通常啲人做完我就拜拜咁樣，做下一個咁阿偉都係一個相當之對運動啊，對健身好熱愛。我覺得佢越嚟越熱愛。可能佢越嚟越做得好，所以就越。但係其實咧，你俾啲意見其他人啦。如果有啲人好肥，成日15、16咁個心態甚至嚟唔嚟好咧，你點樣俾啲意見佢哋咧？其實如果有決心咧，就嚟啦，即係試過先知啦自己。即係我最初都諗咗段時間嘅，咁就嚟唔嚟好咧咁樣。都係試下先知咯，嗰陣時都係諗住試咗先知啦。咁其實就個效果其實真係比自己想象中會好好多。你有冇諗過點解咁多年都咁多人為我出片咧？我依家就明白咯。依家就會明白，即係以前會覺得假嘅。我又唔會太覺得假，不過就驚自己做唔做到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可能係。係啊。嗱，好多人咧好肥，我夜晚有一個人好肥嘅。其實佢哋未必一定要練到你咁周身肌肉嘅，其實未必嘅。其實我同你哋講，未必一定要練到周身肌肉啊。有時你減咗個大肚腩去，冇病冇痛，冇三高，冇脂肪肝，冇心臟血管堵塞嗰啲，即係冇病冇痛，即係防止中風，已經係好好㗎啦。就未必一定要練到好似你咁周身肌肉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所以可能好多人誤會咧，睇到我啲片，哇，練到周身肌肉。好多人唔想嚟啦，咁其實可以唔係咁樣嘅，但係如果我放嗰啲片出嚟咧，你哋又唔中意睇喎，即係你一個大肚腩，跟住冇咗肚腩嘅，
咁佢又唔中意睇喎，佢要好似你咁練到咁，佢先中意睇喎。咁所以我先焗住喎，即係冇話特別訪問啲中等成績嗰啲啊，但係其實嗰啲都好多人，嗰啲其實係更加多人需要，嗰啲係更加多人需要。反而你話練到周身肌肉嗰啲咧，就未必個人中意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可以自己，我自己都係 set 一個階段咯，即係第一個階段可能收咗身先咯，就唔好諗住即係有啲咩可以做到咁點犀利嘅嘢咯。我最初都係諗住試一試，跟住你做落覺得自己一順咗，又開始有啲突破到啊，咁自己就會好興奮。興奮啊！就會近排我覺得我哋大家都好興奮。係啊，見佢做得好好，我哋又好好，咁大家喺 WhatsApp 嗰度成日聯絡，大家溝通，好似基本上好似朋友咁啊，係啊，咁今日好多謝阿偉先，多謝你阿偉，多謝教授，好，係啊，多謝咁你好啲片咧，你多謝晒你阿偉俾啲朋友睇啦，好多謝晒。多謝。 OK，好，唔該晒你啊，教授。好，唔該。